以嚟同大家唱歌。大家開心嘛 ？OK， 咁我食飯未啊？食咗啦，係啊？咩話？大聲啲！等你請啊！一齊食宵夜。好，咁屯門有咩好介紹啊？嚇？咁有咩啊？食糖水啊？食壽司喺屯門？正嘅。係咩？哦，咁啊 OK 喎，開咁夜咩？係咪嗰啲 omakase、omakase 嗰啲？係啊！哇，呢啲好喎。你未食過啊？我未喎。我未食過，好喎，我好中意食壽司。有冇出名嘅米線？有。好中意食飯。咁但係唱歌又唔可以食米線，所以就係今日就輕手啲，唔好食辣。OK， 我哋唔好講啲冇謂嘅。係，其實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喺度衷心想祝福大家身體健康啦，日日都開開心心啦。又好似我下一首歌，祝大家前程永上。辛苦晒大家今晚，因為我見到大家排隊排好耐，先攞到飛。情侶氣魄更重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天朝天當新的希望。會做夢麗有你，哪怕去到遠地南方。情像願望，自力不練歌，淚下沒乾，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斜陽裏氣魄更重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這天光新的希望。好做夢麗有你，哪怕去到遠那方，痴情盡願望，似你不練歌，淚下沒乾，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少少苦楚等激勵，等於可不細浪，情緒壓力自我自氣，總要步步前看。Hello， 斜陽裏氣魄更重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天朝天的一光新的希望。苦中麗有你，哪怕去到遠遠那方，痴情盡願望，似你不練歌，淚下沒乾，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少少苦楚等激勵，等於苦海奔細浪，情緒壓力自我自氣，總要步步前方。少少苦楚等於激勵。
晚再見，thank you，我係阿 Jack，拜拜。